好，兩位咧就要為我哋評判之一嘅官恩娜咧設計一個咧去拍拖時候嘅髮型。拍拖時候都有髮型嘅咩？究竟係點樣嘅咧嚇？咁啊，嗱，呢兩幅相咧就係之前 Ella 為 Fashion and Beauty 拍攝嘅一個封面之一嚟㗎。咁啊，用30秒嘅時間嚟咯噃，好嗎？開始，俾30秒時間俾大家點樣幫 Ella 設計一個拍拖時候嘅髮型。哇！你畫下，我以為你幫佢畫啲鬚添，喺下邊個下巴位做咩事咧？好，另一位係2號先。2號就幫你喺個頭上面加啲好似一個皇冠咁嘅嘢喎。嗱，我哋同事咧幫我計一計時喎。咁快得返5秒咋？哇！個牌4、3、2、1，夠咗！哇！呢位小姐，首先呢條羊咩鬚係咩嚟㗎？係啊，俾個咪Ella 不如，等我哋互動多少少。係啦，你解釋下先1號。其實嗰個唔係羊咩鬚嚟㗎，咁咧因為 Ella 咧你就長頭髮啦，咁其實去拍拖咁男朋友都想自己女朋友可愛啲啊，得意啲咁得人中意啲㗎嘛，咁就放翻啲頭髮落嚟咯，咁紮翻個公主辮咁樣咧，咁就唔會等啲頭髮披咗落嚟，好似好冇精神，咁男朋友又睇唔清楚自己個樣，咁加埋呢個蝴蝶結咧，咁就等個頭就唔使咁單調咯。開咪先，唔該，同事。係，請講。嗰個蝴蝶結咧，我直情咧有翻少女嘅感覺啊，係。呢個真係，你算係咁㗎啦。如果男朋友見到你咁，應該同你分手添喎。我哋癲咗啊？咁樣係咪先 ？OK， 唔該晒1號。好啦，睇下2號呢個先。我哋 show 俾阿 Ella 望唔望到啊？呢個係有咩解釋咧？2號。因為咧 ，Ella 小姐咧佢個樣子已經好甜美啦，咁所以咧我加咗一個頭箍啦，咁呢度有啲花嘅裝飾嘅，咁咧同男朋友拍拖咧就會覺得你可愛啲啦，同埋更加甜美嘅。我覺得呢個喺呢個 headband 咧好有呢個波希米亞嘅感覺啊，就好配合呢一排嘅潮流啦，咁所以我就比較中意嗰個多啲。個邊可能我翻屋企洗面嘅時候就紮一紮佢都。係啊，喺個羊咩鬚出事啊嘛，嗬！多謝晒兩位1號同埋2號嘅朋友，唔該晒。如果要去一個好 grand 嘅波，你哋會點樣幫佢設計咧？咁呢幅相咧就阿 Sa 為 Fashion and Beauty 嘅300期特大號拍攝嘅封面嚟㗎噃嚇。咁考驗下兩位嘅創意啦。係呢幅啦，300期嘅特大封面。好係，我哋 show 先。嗱，呢個就係阿 K 之前為 Fashion and Beauty 拍攝嘅封面，真實嘅樣貌。咁之後俾佢哋加工咗，佢化妝舞會點樣 crazy 化咧嚇？咁交俾5號、6號嘅朋友啦。